以前就因為呢度附近就冇好少啲所謂用石屎起嘅屋咁啊，所以呢條新樓街就好勁噶啦。以前嚟講係啲富貴人家住噶啦。沙頭角後邊呢度咧都係海邊嚟嘅，因為以前我哋嗰啲平民全部住嗰啲叫棚屋啦、高腳屋啦，即係佢哋以前好得意嘅，一間起完一間，跟住有另外一個人稍為有少少環境咧，咁咪又喺側邊嗰度又一間黐住啲棚屋咯。咁以前沙頭角就大部分都係啲棚屋。以前冇錢買咁多材料嘅時候，咪間唔中呢度執一塊，嗰度執一塊咁啊，即係縫縫疊疊咁樣搭起嚟。嗰啲鐵皮屋啦，所謂即係入邊係用啲木板啦，跟住外邊嗰度遮風擋雨咪有啲用嗰啲類似啲星鐵咁嘅鐵皮咧，咁就釘埋咁啊遮風擋雨咯。逢係打風落雨嘅時候漏水滴水咧，我哋咪攞啲銅罐嚟裝住啲水。即係嗰陣時係講緊木屋區嘅年代。我1982年入政府加入政府嗰陣時做啲文職工作，咁我好記得咁嗰陣時我哋仲係住緊木屋嘅。咁有一次咧，就有一個港督入嚟沙頭角 visit， 咁就行過碼頭嗰度，入嚟沙頭角 visit， 必然行呢條碼頭啊！呢條係新碼頭啦，以前隔離嗰度有條舊碼頭啦。咁行過去，然之後喺碼頭咀嗰邊行翻嚟，咁跟住望左邊望右邊，右邊即係而家講緊呢邊叫做沙蘭下啦，即係大陸呢邊咧，即係華界呢邊咧。咁佢哋嗰陣時已經起嗰啲3層高啊，嗰啲咁嘅，好似即係我哋嗰啲丁屋嗰啲咁嘅 size 嘅屋噶啦。咁我哋左邊嗰啲咧就全部啲棚屋爛屋。咁跟住嗰個港督即係呢個即係當係啲流行日事咁樣，咁就喺度好似話即係睇下我哋香港比起大陸真係爭好遠喎。即係佢唔知道嗰邊係大陸。佢錯覺地以為右邊咧，即係喺碼頭嗰度行翻嚟，右邊嗰度佢錯覺以為右邊嗰度係香港，因為我哋左邊呢度全部啲棚屋爛屋咁樣啲石屋，咁佢就喺佢嘅概念嚟講，我哋香港係比大陸先繁榮好多、先進好多噶嘛。點知？然之後佢喺佢隔離嗰個副官先講，唔好意思啊，算嗰邊係大陸嘅嚟嘅，呢邊咧左邊啲爛屋棚屋先係香港，所以咧。翻到去就即刻開會就拍台大鬧，不能接受。我哋香港有乜可能即係一河兩界啦？而家我哋咁樣一睇落去比大陸差咁遠㗎，咁所以嗰陣時即刻拍板就起我哋呢個沙頭角村啫嘛。